我哋5堂崇拜正式開始，請大家起立，再一次歡迎弟兄姊妹朋友嚟到我哋當中參加我哋嘅敬拜，亦都歡迎喺線上面嘅弟兄姊妹朋友同我哋一齊透過呢個嘅網絡嚟到敬拜主。我哋咧請主禮嘅弟兄姊妹進入會場。住在我們中間，顯復活權柄，願此刻此崇拜，歸我主為聖。我哋一齊禱告。有一件事我曾求耶和華，我仍要尋求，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瞻仰他的榮美，在他殿裏求問。我哋感謝天上嘅三一真神，你創造我哋同埋世界，唔單止係咁樣，你藉耶穌基督嘅拯救同埋聖靈嘅感動及帶領，叫我哋能夠罪得赦免，成為你自己嘅兒女，唔係因為我哋有咩可以誇口，係因為你嘅大愛。正如詩人所講，當我哋遭遇患難嘅時候，你必暗暗地保守我哋，把我哋藏在一啲帳幕嘅隱密處，將我哋高舉在磐石上。因此我哋要高聲讚美你，歌頌你慈愛同埋恩典。我哋願意我哋借聖靈嘅感動同埋加力，脫離卑賤嘅事，作貴重器皿，成為聖潔，合乎主用，與備行各樣嘅善事，叫我哋所做一切都能夠榮耀三一嘅真神。我哋咁禱告，奉主耶穌聖名祈求，阿門。我哋現站立，用我哋歌聲讚美我哋神。但願尊貴榮耀都歸俾我哋嘅，不能朽壞，不能睇到永世嘅君王，獨一嘅神，直到永永遠遠。讓我哋唱首詩歌，榮耀大君王。齊到復活拜，榮耀大君王，主權能慈愛，誰躺在中央，主亙古與盾牌，護我面在海，榮光晝夜光輝，眾星環以待。主權能慈愛，我得大眾人，光輝是主僕，穹蒼是主民。我主若發怒怒，能還當居息，東風追逐，暴雨住在其中行。人是可能想，我主關切心，才是風吹拂，主是光生命，主是
主在我高處大君。大家請坐。喺啟示錄22章16節嗰度咁話：我係大衛嘅根，又係佢嘅後裔，我係明亮嘅晨星。讓我哋一齊唱一首詩歌，主如明亮晨星。當我在黑暗痛苦絕望中，有一處光明照在我心，它是那稱為奇妙的救主，捨棄天上榮惠和國榮神，他又為我被釘在十字架，情願受苦洗淨我的罪，我要唱奇妙主哈利路亞，從今後永不會再絕望。他因此善良的愛，令我衝破狂風巨浪，主如一顆明亮的晨星，帶給我無限的希望。第二節，救主耶穌基督被接升天，他去願為我預備地方，就必再來接我到他福家，永遠與同在千萬年。那時再沒有痛苦悲傷，只有甜美快樂的笑容，眾星偷同集在明亮星星，滿心歌中讚美主大人。多福主善良的愛，令我衝破狂風巨浪，主如一顆明亮的晨星，帶給我無限的希望。請大家安靜，大家正話唱呢首詩歌，大家領受到裏面嘅歌詞，裏面所講嘅神係我哋嘅領導嗎？我哋有冇經歷過黑暗、痛苦喺絕望裏面？原來有一位神喺度光照緊我哋，呢位就係我哋奇妙嘅救主。佢捨棄天上嘅榮華，為我哋降生喺呢個世上面。唔單止係咁，佢就釘死喺十字架上面，情願為我哋嘅受苦洗淨我哋嘅罪。所以我哋從今後就唔會有再絕望。第二節嗰度講到耶穌基督會再嚟，佢去係為我哋迎接我哋去佢嘅父家裏面。喺嗰度我哋有神同我哋同在，沒有痛苦，沒有悲傷，只有甜美快樂嘅笑容。我哋同集喺聖城裏面，一齊去同主一齊去讚美神，因為主就係咁善良、咁仁慈，佢喺今生裏面領導我哋去衝破狂風嘅巨浪，使到我哋有一個無限嘅盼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就係咁樣去帶領我哋，你咁去祝福我哋，你俾我哋有盼望，你俾我喺世上面雖然有苦難，但係你嘅俾我哋嘅盼望足以能夠應付我哋嘅需要。多謝你，求你繼續保守帶領我哋每一個人喺未來嘅日子去仰望你，去找住你，讓我哋喺你字面前去緊緊去跟隨你。多謝天父聽我祈禱，
祈禱交託，奉耶穌名求。我哋唱第二節，再唱第二節。救主耶穌基督被接升天，他去願為我預備地方，就必再來接我到他父家，永遠與同在天萬年。到那時再沒有痛苦悲傷，只有甜美快樂的笑容，眾聖徒同集在明亮星城，滿心歌中讚美主大人。他因此善良的愛，令我衝破恐慌巨浪，處於一顆明亮的晨星，帶給我無限的希望。他仁慈善良的愛，令我衝破狂風巨浪，處於一顆明亮的晨星，帶給我無限的希望。但願主成為我哋生命嘅一個神聖，一路去帶領我哋。詩篇裏面有兩個地方去形容緊神嘅永在。第一個喺詩篇90篇第2節裏話：諸生未曾生出，地與世界你未曾造成，從亙古到永遠，你係神，係我哋未造之先。喺另外一篇102篇第26節嗰兩講：天地都要滅沒，你卻要長存；天地都要如外衣漸漸舊了，你要將天地如裡衣更換，天地就改變了，唯有你永不改變。讓我哋咧將我哋嘅盼望讓我哋用詩歌去表達出嚟。我哋唱一首詩歌，永不改變。何等讚美榮耀消息神這得體意，昨日今日直到永遠，耶穌不改變。他仍樂意拯救罪人，撫養疾病哀，安慰傷心，平息風浪，榮耀歸主名。昨日今日直到永遠，耶穌不改變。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天地作變，主卻依依，榮耀歸。我哋請弟兄來唱第2節。救主耶穌罪人能入尋找失喪者，罪人前來俯伏主前，認罪必得赦。當日主權獻在今天，主現居安慰。我也不定你的過犯，不要我哋一齊唱。昨日今日直到永遠，耶穌不改變。天地作變，主卻依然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天地作變，主卻依然榮耀歸。第3節係唱姊妹唱。
一齊唱。昨日今日直到永遠，耶穌不改變。天的終變，主卻依然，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天的終變，主卻依然，榮耀歸主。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唱第4節。主昔神往以馬午時同走有門徒，今日解我一生路程，不令我獨步，不覺將見主在顯現，但是昔日升天救主從天再回來。直到永遠，耶穌不改變。天的終變，主卻依然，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榮耀歸主名。天的終變，主卻依然，榮耀歸主名。大家請坐。我哋有一啲嘅時間一齊嚟到去禱告。大家都知道喺我哋嘅週刊有一頁係代禱嘅事項。大家如果你翻開週刊嘅第6面應該係第6面咧，就有我哋嘅代禱事項。希望大家拎翻去唔好咧崇拜之後就將呢個週刊擺喺個凳嗰度拎翻去你咧喺你嘅禱告裏面紀念教會嘅事工，亦都紀念咧肢體嘅需要。今日咧我特別咧嚟到去為幾項事嚟到去禱告。我哋咧好感謝神陳威玲嘅師母佢咧嘅手術成功而家咧係接受緊呢啲嘅跟進嘅治療。求主使用醫生使用各種嘅治療嚟幫助佢，亦都求主咧俾佢有喜樂嘅心、平安嘅心。我哋知道咧陳牧師已經翻咗嚟啦咁喺過去嗰2-3年咧疫情嘅緣故佢出咗去做宣教嘅工作，咁一路咧都冇辦法翻嚟香港。咁佢有宣教嘅心，有服侍人嘅心，呢個咧係一個值得我哋去做榜樣嘅。我從細我細個佢係年青人嘅時候咧，就睇見佢個服侍嘅心志都俾我好多嘅鼓勵。咁為佢嚟到禱告，佢咧係我哋60週年堂慶嘅培靈會嘅講員，求主將信息賜俾佢，讓佢嚟到去幫助我哋建立我哋。我哋都知道咧喺60週年嘅聚會咧好多嘅活動我知道好多嘅弟兄姊妹參加好忙我知道好忙我哋傳道人都有啲都好投入，都好忙咁求主俾我哋有力量呢個係好重要嘅慶典嚟㗎。人生都冇乜幾多次60週年㗎所以咧教會60週年係一個好值得紀念嘅，好值得去反思，好值得咧係感恩嘅一個時刻。所以我哋好多嘅活動大家都知道㗎啦，有啲已經做咗㗎啦，有啲係嚟緊，有啲係進行當中咁就為各籌備嘅弟兄姊妹領袖禱告，亦都為咧教牧同工禱告，求神俾佢哋有精神、有體力、有智慧忙唔等於咧會亂攰唔等於咧係會咧係咧即係氣餒泄氣求神咧俾我哋咧喺侍奉當中經歷佢嘅大能，經歷佢嘅同在另外咧我哋都一直為聘請教牧同工同埋咧行政同工禱告，已經咧2年3年啦求神為我哋預備工人。我哋唔知，但我哋深信神為我哋預備。神愛教會嘅心比我哋更大，神願意教會發展興旺，
所以咧，我哋求神為我哋預備工人，為我哋要聘請嘅教牧同工、傳道人，同埋咧我哋嘅行政同工嚟禱告，幫助教會，無論喺事務上面嘅管理，或者喺牧養上面嘅一種嘅幫助，都使到教會得着呢個嘅成長。好，我哋咧就為着呢三樣嘢嚟到禱告，我哋一齊低頭禱告。我哋嘅恩主，我哋感謝你，我哋睇見你醫治嘅大能，係經常嘅喺人嘅身上顯出奇妙。我哋感謝你，係讓陳師母經過咗成功嘅手術，亦都開始佢嘅各種嘅療程。求你使用呢啲嘅治療，使用醫護嘅人員嚟到去幫助佢。更加重要嘅，讓佢經歷你嘅同在，讓佢嘅心有喜樂同埋平安。因為我哋深信，正如箴言所提醒嘅，喜樂嘅心乃係良藥，會醫治我哋，連我哋嘅骨、我哋咧嘅肉、我哋嘅整個生命都會咧得着呢個力量。天父，我哋亦都感謝你，讓陳威廉牧師過去不斷嘅係喺宣教嘅當中嚟到去幫助各地嘅教會，幫助各地嘅基督徒去翻嚟，求主你都係保守佢同屋企嘅相處，俾屋企嘅喺精神上、屬靈上面各種嘅支援得到安慰。天父亦都為你預備嘅信息，讓你嘅話語臨到佢。讓佢成為你信息嘅出口，特別喺我哋60週年培靈會嘅時候，為我哋嚟到去釋放、餵養我哋，亦都建立我哋，唔單止為着過去60年嘅感恩，更加為着前面嘅60年努力嘅去奔跑，賜俾我哋有方向，賜俾我哋有使命，賜俾我哋有力量、有智慧。天父，呢個時候，我哋亦都為着我哋60週年堂慶有各種嘅活動，讓我哋睇見你嘅喺當中嘅作為，你幫助我哋好多嘅已經完成嘅項目完成得非常之美滿，真係獻上無限嘅感恩。我哋都知道喺參與當中嘅弟兄姊妹、領袖教牧嘅同工都有好多嘅係事務，好多嘅安排，好多嘅係工作要去做，要去預備。求主賜俾我哋有聰明智慧，懂得去管理時間，亦都俾我哋有呢個嘅力量，俾我哋有呢個精神，嚟到去按照我哋所擬定嘅計劃，一步步嘅嚟到去推行，使到弟兄姊妹喺慶祝60週年呢個可紀念嘅日子嘅過程，我哋得着各種嘅提醒，各種嘅鼓勵，各種嘅安慰，亦都得着神你挑旺我哋服侍教會嘅心，服侍主嘅心。願我哋為着眾領袖、眾弟兄姊妹、眾同工禱告，求你賜我哋力量，賜俾我哋聰明智慧，願我哋所做嘅一切榮耀你嘅名，成為最好嘅禮物，呈現喺恩主嘅面前。天父，喺呢個時候，我哋都紀念到教會嘅需要，紀念到教會，我哋仲需要聘請一位嘅傳道人喺教會當中嚟到去做牧養嘅工作。我哋都需要有一位嘅事務嘅同工喺呢個辦公室嚟到幫助教會管理各種嘅事情。主啊，求你為我哋預備人選，像我哋唔知道，我哋都唔知道嘅時間同埋邊一位，但我哋深深相信。喺你嘅旨意當中，你已經為我哋預備咗人選。主啊，求你將呢啲嘅人帶到我哋當中，求你都係讓我哋能夠認識呢啲人。再或者喺我哋嘅會友當中認識某啲人突然間想起，可能呢個人或許係神為我哋預備嘅，就為我哋介紹，為我哋等我哋能夠去認識。天父，無論用咩方法，用你嘅方法。求你嘅旨意能夠成就喺呢兩件事情嘅上面，為我哋預備工人，帶領合適嘅人嚟到我哋當中，一齊同心合意努力嘅嚟到去侍奉建立主嘅家、主嘅教會。
主啊，聽我哋喺你面前懇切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請起立，請大家翻去秩序表嘅第2頁，我哋讀啟獻經文。我讀啟回族讀應。你要使眾人回想這些事，在主面前吩咐他們，不可為言語爭辯，這是沒有益處的，只能敗壞聽見的人。你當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悅，作無愧的工人，按着正義分解真理的道。在大戶人家不但有金器銀器，也有木器瓦器，有作為貴重的，有作為卑賤的。人若自潔，脫離卑賤的事，就變作貴重的器皿，成為聖潔，合乎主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你要逃避少年的私欲，同那清心禱告主的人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和平。現在奉獻時間。我哋一齊為奉獻禱告。天父，我哋感謝你賜下豐富嘅預備。我哋知道百物從你而嚟，我哋將金錢擺喺你手裏邊，求你接納、悅納，用我哋嘅奉獻為你自己作工，為榮耀你名字，為擴展你嘅國度。我哋咁嘅禱告，奉主耶穌名祈求，阿門。請坐。而家呢個世代比以前更加係求財呢個嘅約渴。我當然我想講求財，唔係求財富嘅財，求人才嘅才。我相信唔止呢個世界需要更多嘅人才，教會都需要好多嘅人才。神會使用人才。神會興起人才。最近我亦睇到一套嘅歷史嘅電影就講到呢個嘅朱元璋咁啊，講到劉伯溫呢啲嘅好有才氣嘅軍師當一個人有才氣嗰時咧，就會吊高嚟賣噶啦大家都知道啦臥龍先生呢個嘅呢個咩孔明有人咧三顧草廬咧，都未必肯出嚟，我喺聖經裏面點樣睇人才嘅咧？聖經點樣睇人才嘅咧？有時咧我哋話，哎呀，神咧唔一定要用人才嘅，聖靈就可以有作為噶啦。只要咧神咧嘅動工聖靈嘅有作為，咁就事就辦成啦。冇錯，啱嘅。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又睇見咧聖經咧，亦都有好犀利嘅人才。喺舊約我哋有摩西，大家知道摩西乜嘢？學埃及所有嘅學問。摩西唔簡單。喺新約有保羅，保羅都唔簡單。保羅咧係出自名門嘅，係迦瑪列門下嘅門生。迦瑪列係一個好出名嘅拉比，等於咧你咧跟呢個大師學嘢咁解。我哋睇保羅嘅書信，我哋睇見佢能夠出入兩希文化、希伯來文化，佢熟得不得了。佢係法利賽人。佢喺希臘嘅文化，佢都好熟悉。我哋睇嘅書信，經常引用希臘嘅詩人、希臘嘅哲學家嘅言論，並且佢辯才無礙，好有口才，能夠咧為信仰、為真理爭辯，非常嘅厲害一個人。當然，如果人將自己嘅才幹交俾神用，呢啲才幹都係冇用，今日想同大家繼續睇呢個嘅提摩太後書第
2章，頭先大家讀過嘅一段嘅經文。第2章第14節，保羅提醒提摩太，佢話你要使眾人回想這些事。回想啲乜嘢事？好顯然就回想前面所提過嘅事。而前面提過嘅事情嘅總結或者個核心嘅觀念係乜嘢？就係咧第11節到咧第13節，基本上咧將整個嘅新約或者耶穌基督嘅救恩濃縮起上嚟。當時咧或者古代嘅世界咧，佢哋都好中意用韻文嚟到去做教學嘅。其實咧，當我哋研究呢個嘅文學又好我哋知道咧係韻文嘅出現係好早嘅，甚至咧比散文更加早。韻文嘅出現即係詩歌簡單嚟講就係詩歌點解咧呢啲詩歌咁早就出現就咁發達咧？因為有一種好重要嘅社會功能，就係教育功能。教育功能喺舊約或者喺聖經裏面都係一樣嘅。我哋知道咧，聖經有一段長時間嘅所謂口頭傳說嘅過程。乜嘢口頭傳說？即係話咧，上一代講俾下一代聽，呢個人講俾另一個人聽，話口口相傳，耳耳相傳。文字唔係好普及，寫作嘅工具唔係好普及，相當之貴嘅。洛陽紙貴，大家聽過呢個成語好貴嘅，唔係人人都有能力擁有呢啲嘅資源嘅，亦都唔係人人都有能力係撥出時間去研究學問、去識字、去寫字。所以咧喺古代嘅世界係需要咧去咁樣嚟到去傳遞嗰個嘅信息，或者咁樣嚟到去做教育嘅工作。喺新約耶穌基督之後，好快就將啲好重要嘅信息就變成咗韻文嘅題材。詩歌我哋讀新約我哋都知㗎啦咁咧有時咧，如果你讀一啲嘅比較新嘅譯本咧，佢就會將呢啲詩歌咧就還原翻佢嗰個嘅格式，就咧係印出嚟。我哋睇呢個格式就知道呢個就係屬於詩歌類型嘅。頭先我哋講咧第11節，佢有可信嘅話說，跟住咧你睇見咧我哋中文翻譯咧就將佢就變咗一個詩歌題材咁嘅格式就寫咗出嚟啦。我哋若與基督同死，也必與他同活。我哋上次講過噶啦，就係呢個內容我哋若能忍耐，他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們若不認他，他也不認我們。我們縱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為他不能背負自己。神要救贖我哋，我哋咧如果與基督同死，又一定與佢同活。講到呢個救恩嘅嗰個嘅果效我哋嘅浸禮係與基督耶穌同死同埋葬同復活。透過呢個嘅十字架嘅功效，我哋嘅老我就死咗啦，埋葬咗啦。因為耶穌基督嘅復活，使到耶穌基督對我哋嘅應許，人可以有一個新嘅生命，一個活潑嘅生命，一個豐盛嘅生命，成為可能。因為佢從死裏復活，我哋也與他一同活過來。呢個唔單止指著將來我哋離開呢個世界，耶穌基督再嚟嘅時候，我哋與佢一齊嚟到去回來，我哋復活。仲係指著當我哋信耶穌嗰一刻，我哋復活了。我哋從過去嘅老我死去，轉化一生，成為一個新嘅我。喺浸禮嘅嗰個過程當中，象徵我哋嗰一刻，我哋活過來了。好重要呢個信息。我哋如果喺我哋嘅基督徒嘅人生裏面嚟到去忍耐，忍耐乜嘢啊？忍耐呢個成聖嘅歷程唔容易嘅。保羅都同我哋分享，成聖真係艱難嘅。喺我裏面有兩個律打仗，一個係順服神嘅律，一個係順服我哋嘅過去老我嘅習慣，嗰種嘅生活嘅模式。
嗰種咁嘅偏見、錯誤嘅睇法，經常反撲影響我哋。我哋日活喺呢個社會裏面，呢個世界裏面，呢個世界同神嗰個嘅教導、嗰個要求，神所希望我哋所活出嚟嗰種嘅生活係相常有矛盾，係一種好強烈嘅鬥爭裏面。保羅話呢種屬靈嘅鬥爭係咧呢個空中掌權者魔鬼同我哋嘅鬥爭。保羅咧頭先我所講喺羅馬書所提到佢自己內心嗰種嘅掙扎，真係苦。如果我哋認真去操練我哋嘅屬靈嘅生命嘅時候，你會體會保羅嘅苦。做基督徒唔容易，思想嘅改變已經唔容易。我哋點樣嚟到去從呢個世界嘅思考進入到呢個嘅聖經所教導我哋嗰個思考嘅模式，好難。好多時我哋講道嘅人，我哋知道有呢個道理，講極頂姊妹都係冇辦法接受，唔容易㗎。思想上改變難，行為改變更難，習慣改變更難，生活嘅模式改變更難。今日嘅基督徒嘅生活嘅模式，我哋成日講 lifestyle 生活嘅模式，唔係好似基督徒嘅，真係唔係好似嘅，唔容易。所以保羅話俾我哋聽，我哋要忍耐。忍耐唔係被動嘅，忍耐係堅持嘅意思。今日做唔到，聽日再做過。今日唔理解，繼續去思考，繼續搞清楚佢，弄明白佢。聖經係難讀㗎，聖經係唔容易讀㗎。我講嘅唔係資訊嘅問題，唔係嗰啲嘅背景啊、嗰啲文化、嗰啲影響啊，或者甚至原文啊，唔係嗰啲問題。聖經難讀嘅地方唔係嗰度，嗰啲唔難讀。你願意讀書，揾幾本參考書，你即使你去學埋原文都好，都冇問題。你1-2年就搞掂㗎喇，我擔保。最難係乜嘢啊？讀聖經最難乜嘢啊？就係將聖經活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呢個先至真正嘅難，呢個先至真正嘅難。讀聖經嘅挑戰嘅難度就喺呢度，但係我哋必須要堅持。我哋必須要忍耐，要忍耐。如果我哋忍耐到底，聖經話俾我哋聽乜嘢？也必和他一同作王，也必有所成就。我哋嘅生命一定會改換一新，我哋一定會活出基督嘅生命出嚟。呢個係保證嘅，呢個係保證嘅。但係有個條件，要忍耐。要努力，要堅持。好啦，跟住咧就話我哋如果唔認佢喺呢個信仰歷程裏面，如果你唔認佢，我哋否認佢。嗱，否認佢唔一定話我否認耶穌，否認有另一個含義。我唔賣你嘅帳，我唔聽你支笛，你咁樣講，我唔一定要照做，都係一種否認。我哋如果唔認佢，佢也不認我們。我們縱然失信，喺屬靈嘅操練上面，的確係會有好多嘅困難，甚至有跌倒嘅時候。如果唔係保羅，都唔會話佢真係好苦啊，唔容易。我哋縱然對自己失信。我哋縱然對神失信，但係神依然可信。如果我哋要依靠佢，我哋忍耐，我哋堅持，我哋揸住呢個嘅神嘅教導，神講嘅嘢係鐵一般嘅事實，佢依然可信。我哋依然可以成就神所應許我哋嘅豐盛嘅生命。呢個就係考驗。點解啊？因為他不背負自己，神會 deny， 神會否認佢對我哋嘅應許。呢個就係整個救贖嘅嗰個嘅計劃。
呢個整個救贖嘅目的。神一定要完成佢救贖嘅功，一定要將我哋嘅生命轉化過嚟。好啦，上面嗰幾句嘅說話，保羅繼續講嘅時候，佢就話：你要使眾人常常回想呢啲事，唔好忘記呢個係基督徒生命嘅一個好重要嘅嗰個嘅嗰啲嘅真理。忘記咗，我哋就會亂晒龍噶啦。唔好忘記呢個係神救贖嘅工作，唔好忘記呢個係神嗰個俾教會嘅使命，唔好忘記我哋必須要喺呢啲功夫上面要忍耐，要成就，唔好忘記。當我哋唔忘記嘅時候，我哋人生就有定向，就站立得穩，就唔會咁容易俾呢啲出邊嘅歪風吹到我哋飄來飄去。教會如果唔忘記，教會就知道自己嘅定位喺邊度，知道自己嘅事工嘅核心喺邊度，知道自己要完成啲乜嘢嘅工作。如果唔係，教會就會飄來飄去。今日教會隨住呢個社會飄來飄去，冇錯，社會好多需要，社會好多嘢都係好嘅，好多教會就係啊，做埋佢啦，好啊好啊，做埋佢啦。做咗呢啲之後咧，忘記咗自己個本質係乜嘢，飄來飄去。好啦，我提醒提摩太，你作為一個教會嘅領袖，你要使眾人弟兄姊妹回想呢啲事，在主面前要囑咐佢哋，唔好為言語爭辯，唔好為呢個枝枝節節嘅嘢爭辯。當我哋讀到呢個不可為言語爭辯嘅時候，我哋知道律法嘅精義唔係文字，律法嘅精義係要我哋同神建立翻一個正確正常嘅關係。文字叫人死嘅，如果我哋只係咧針對啲枝枝節節，我哋針對呢啲嘅條文，而忘記咗呢啲嘅律法嗰個原來嘅目的，係使到我哋再一次認知到呢個宇宙邊個係我哋嘅神，邊個係我哋嘅主，邊個創造呢個宇宙，邊個賦予我哋嘅生命，邊個帶俾我哋救恩，邊個成就呢個救恩，神究竟點解要拯救世人？救恩救贖究竟要達到咩目的？如果你忘記咗嘅時候，如果我喺你其他嘅枝節裏面咧嚟到去做文章嘅時候，保羅話這是毫無益處的。咩叫毫無益處啊？即係話同神嘅計劃完全不相干，冇益嘅。有好多嘢我哋可以做，教會有好多嘢都可以做。但係對於我哋嘅使命有冇益處呢？基督徒好多嘢都可以做，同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呢個身份，我哋係屬於神嘅人，我哋有神俾我哋嘅使命，有我哋俾我哋嘅人生嘅嗰個嘅好重要嘅目的，有冇關係呢？能唔能夠成就呢個嘅目的呢？我哋必須要經常去思考，唔係唔好，可以做，但係係咪一定要做？係咪能夠幫助我哋，能夠成就我哋想要成就嘅嗰個目的？我經常講，一個人成功與否，在乎佢如何管理佢嘅人生。管理人生包括乜嘢係最重要嘅？要搞清楚先。當我哋認定某一樣嘢係好重要嘅，你就要活出呢個你嘅認定，你就要將相當嘅時間精力投喺你認為最重要嘅事上面。有好多人將佢嘅時間精力錯置喺一啲嘅其實唔係咁重要嘅事上面，好忙，但係一生忙碌不堪，結果倒頭空，要做嘅嘢冇做，或者做得唔好，
或者做得唔完成。保羅係一個好能夠掌握佢自己人生，並且佢知道佢嘅人生嘅目的，佢好明白神嘅心意，所以佢喺佢走佢人生嘅道路嘅時候，佢有定向嘅人，有定向嘅人，所以佢能夠走到最後，佢先至會話俾我哋聽，佢嘅體會就話佢走完佢要走嘅路。我知道香港好多人中意跑馬拉松啊。馬拉松我未跑過，我唔知點跑法嚇。但係跑馬拉松嘅人咧，一定係好有定向嘅人，一定好有忍耐毅力嘅人，一定能夠咧好識得規劃咁長嘅路點樣走法，點樣保留氣力，點樣回氣，點樣繼續走，佢有策略。我相信我未走過唔知啊，我相信一定有策略。如果唔係你點走20幾公里係咪？係咪20幾公里我唔知啊，40幾啊？40幾仲多啲嚇，人生都係走馬拉松一樣，你一定要有規劃。我哋點樣規劃？首先我哋知道乜嘢先係最重要嘅。所以保羅喺度話俾提摩太聽，你唔好為嗰啲無謂嘅嘢花太多時間，不可為言語爭辯，這是沒有益處的。當然，我哋擺翻喺呢個嘅文章裏面，呢個嘅脈絡裏邊，我哋知道。保羅喺度可能講及到一啲嘅律法嘅問題啦，或者講及到咧一啲嘅係一啲嘅係生活嘅枝節嘅問題啦咁樣。喺希伯來書話咧，我哋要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呢啲都係重要，但係離開咗啦，唔好再翻轉頭不斷咁樣討論來討論去，好似仲未出門口咁樣。有啲人咧，我睇見咧，有啲人咧，即係咧磨來磨去嚇，要出門口啦。我2點半要出門口啦。點知咧就因為種種嘅世務纏身啊，就磨來磨去，磨到咧2點35分都未出門口，所以遲到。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習慣啊？我唔知有冇呢個習慣啊？有時我都會有呢種咁樣嘅干擾嘅嚇遲到。保羅提醒我哋唔好再落翻去喺嗰啲猶太基督徒討論究竟耶穌係咪真係我哋嘅救主，或者耶穌基督嘅救贖係唔係完全嘅？我哋仲需唔需要守呢樣守嗰樣，守呢樣守嗰樣？加加埋埋先至咧，你安心我哋咧就先至會得救，神咧先喜歡我哋，神先愛我哋，神先拯救我哋。哇！討論到咧即係頭都大晒啊！國禮啊、節期啊、食物嘅條例啊、呢樣嗰樣啊咁樣。唔做埋呢啲有心不安咁樣嚇，咁啊，所以咧就花好多時間，好似一個人咧要出門啦，仲有好多嘅雜務要理咁樣嚇，理埋啲雜務出門咧又遲到啦咁樣，好多嘅言語嘅爭辯。保羅話咧，這是沒有益處的，只能夠敗壞聽見嘅人。特別有啲根本上冇分享猶太文化嘅人，嗰啲外邦嘅信徒都唔知你喺度講乜。好啦，我哋再睇落去啊。前面嗰度咧提醒我哋，後邊嗰度咧勉勵我哋。第15節佢話：你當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悅，作無愧嘅工人。提摩太係工人，佢喺教會裏邊係一個領袖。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神嘅工人，喺教會裏邊我哋都有負擔，有服侍。創世記神創造人之後，就話俾人聽，我哋要與佢同工，一同管理。呢個係人生存嘅一個好重要嘅，我哋必須要掌握嘅嗰個位份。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與神同工嘅人，唔係嗰啲傳道人係與神同工，我哋就坐喺度，即係百無聊賴。亦都唔係選咗出嚟嘅執事啊，呢個係執事係咪？嗰個係執事。唔係佢哋只係與神同工，我哋乜都唔使理啦，月會又唔使開啦，俾晒佢哋搞啦，信得過佢哋啦，叫做。又唔係我哋嘅理事與神同工，我哋理事係邊個啊？我哋理事係邊度？總之有理事喺度。
係啊，嗰度啊。我哋每個人都係與神同工嘅，係崗位唔同，責任唔同，託付唔同，恩賜唔同。我哋每個人都係與神同工嘅。浸信會係唔中意平信徒呢個觀念，聖經係冇平信徒呢個字，亦都冇呢個觀念。平信徒呢個觀念係咩時候出嚟㗎？佢第5、第6世紀出嚟嘅。出嚟嘅原因唔正確嘅，係因為政治嘅原因，係因為想操控嘅原因，係因為咧想分門別類、分階級嘅問題，分享資源，邊個可以分享多啲嘅問題。Laity 呢個觀念唔喺聖經裏面，係後出嘅觀念，冇平信徒嘅，個個都係領袖，你唔中意都好啦，你都係領袖。你話我冇領袖嘅才幹，但係你都係領袖，因為你要做榜樣，因為你要參與服侍，因為你要與人同工，一齊嚟去做嘢。好啦，無論點都好啦嘅話咧，我哋作為神嘅工人，我哋要竭盡我哋嘅能力喺神嘅面前，得蒙呢個呼召我哋作工嘅人，呼召我哋作工嘅神嘅喜悅，要做一個無愧對得住自己嘅良心，對得住自己嗰個身份。我哋嘅身份係神嘅僕人，我哋嘅身份係與神同工嘅人。當我哋與神同工嘅時候，我哋就必須要按着正義分解真理嘅道。最重要嘅功夫係乜嘢啊？係教導嘅功夫。你有呢個嘅才幹去教導，固然你要做教導。你即使認為自己冇才幹去教導，其實我哋都喺度教導緊。教導唔一定喺講壇上面講嘢嘅。教導嘅嗰個嘅設定唔一定喺個課室裏面嘅。我哋每個人都會影響其他人。我哋有人用嘴巴講嘢教導，有人用行動講嘢教導。有時呢個人嘅行為比佢嘴巴講得更加嘅重要。猶太嘅教育或者以色列人嘅教育好重視嗰個嘅環境教育、嗰個關係教育、個情景教育。所以我哋讀申命記，我哋就知道係將家裏面建立一個情景，建立一個學習嘅環境。夫妻之間、父母與兒女之間要建立一個符合神心意嘅一種嘅關係。喺一種關係裏面，喺一種生活裏面，喺一種情景裏面嚟到教育以色列人，特別係從小教育起。細路仔佢唔係用呢個認知能力去學習嘅，喺開始嗰陣時候係用直觀、直覺、感性、關係、體會、經歷嚟到學習嘅。所以家庭對於幼兒嘅教育係非常非常嘅重要。呢個係為佢嘅人生打咗個好重要嘅基礎，所以點解聖經咁重視家庭教育？以後嗰啲就比較簡單啲啦。我成日都同呢個搞教育嘅人講啊，而幼兒教育係最難嘅，係最需要好多嘅訓練，特別係教育方面、教學法方面、課程嘅設計方面，各種嘅嗰個教學嘅條件。好嚴謹嘅，好難嘅。你讀咗博士都未必識教。要求一個人去教幼稚園，應該高過要求一個人去教大學。如果從教育嘅角度嚟睇，當然喺呢個社會啱啱相反啦。係咪你讀唔成書，咁你走去做幼兒教育；你讀得成書，你走去教大學。教大學咧要威啲，教幼稚園就差啲。呢個世人嘅睇法。呢個世人，呢個亦都唔符合教育嘅原理。呢個政府分配教育資源嘅睇法，無論點都好啦。
我哋做神嘅工人，無論你係研究好，你新界又好，或者你咧係建立一個團契，喺個團契呢個嘅生活嘅圈子裏面，讓弟兄姊妹喺當中嚟到學習又好，團契一個學習嘅地方嚟嘅，唔係真係單係知識嘅學習，關係嘅互相嘅建立啊！我哋如果再睇翻以弗所書，亦好多講呢方面嘅問題。好啦，無論點都好啦，我哋要活出我哋嘅信仰，並且活出正確嘅信仰。我哋活出信仰，仲要研究佢係活出正確嘅信仰，活出一個唔正確嘅信仰，係活出邪教嘅信仰，活出偏頗嘅信仰，活出你好主觀個人嘅信仰咧，抑或係活出聖經所教導嘅信仰，都有研究嘅，都係活出信仰。但你活出嘅信仰係會絆倒人嘅。唔單止你做啲唔好嘅嘢絆倒人，你活錯咗都會絆倒人㗎。點解會有邪教？點解有啲極端嘅教派？佢哋好熱心㗎。如果你講話活出嗰啲嘅信仰嚟講，我哋唔及佢哋㗎。我哋及唔及嗰啲嘅？唔好講嚇，摩門教及唔及啊？唔及啊！好啦，唔好講啊邪教，唔好講佢邪教啊！我哋連異教都唔夠啊！我哋夠唔夠啲和尚犀利啊？和尚着和尚袍行出街嘅，剃晒光頭嘅，食齋嘅。我哋可能都唔及佢哋啊！活出一個真嘅信仰係呢度嘅要求，按照正義分解真理嘅道，唔單止係言語上面嘅教學。喺度咧，呢個分解即係話咧，將佢拉直佢，或者咧將佢咧係將嗰個好重要嘅裏邊嘅內涵咧，就將佢咧顯露出嚟，讓人咧對呢個嘅教導有一個正確嘅認知，有一個核心嘅了解，明白聖經呢本生命之道嘅書對生命嘅嗰種嘅教導。我多次話讀聖經唔容易，因為呢本係生命嘅書，用生命去讀，用實踐去讀，呢個先係最艱難，而又活出正確嘅人生。耶穌係我哋嘅道路、真理、生命。呢條道路係通向父嗰度，呢個生命係活喺呢個道路上邊，活出一個真正嘅生命出嚟。呢個先至真理，呢個係生命嘅真理，唔係知識上嘅真理。當我哋願意按照正義分解真理嘅道，我哋就要遠離世俗嘅嗰啲嘅虛談，因為這等人咧必會去到咧更不敬虔嘅地步。今日教會世俗化已經嚟到一個相當之危險嘅地步。點解危險？點樣危險法？危險到我哋基督徒分辨不出嚟。我哋都唔知道我哋自己已經走到非常嘅世俗裏面去，呢個先至危險。危險到我哋水浸眼眉都唔知道，呢個先係真正危險。要遠避世俗嘅虛談。我哋有興趣記錄下自己一日所講嘅話，有幾多係虛談，有幾多係按照正義分解真理嘅道。記錄下自己所講嘅嘢。做個 verbatim， 做個即係言語嘅記錄。我哋嘅虛談多咧，抑或係即係能夠造就人嘅説話多咧？咁樣嘅人咧，一定會咧去到更不敬虔嘅地步。好啦，後邊嗰啲我唔講啦嚇。嗰度咧，我哋一跳到咧去到呢個嘅才幹嗰度嚇。好啦，第二十節喺大會人家裏邊。咩叫做大戶人家？教會咯。點解教會係大戶人家？教會係神嘅家啊嘛。教會係神嘅所設立嘅一個群體啊嘛。神係設立呢個家，耶穌基督係呢個家嘅家主，呢個仲係大戶人家，係大戶人家嚟噶啦。喺呢個大戶人家裏面咧，唔單止有金器、銀器、木器、瓦器，有好多唔同嘅材質嘅人，好多唔同才幹嘅人，有。神賜俾我哋有不同嘅才幹，的確係
我成日話我細佬咧就聰明過我嘅，阿百祥聰明過我嘅。阿百祥咧記憶又好過我嘅。我相信我讀嘅書唔比佢少嚇，多過佢我唔敢啦講啦，因為都冇數過。不過如果按我嘅藏書係多過佢幾十萬倍嚇，我有超過2萬本嘅藏書，佢屋企抄埋我諗都唔夠2000本。但係咧佢記憶好過我，記憶好過我，記憶好過我。我所以咧喺有一次食飯嗰陣時候，我話：神應該呼召你做傳道人先啱，嗌我去做下搬抬頭就得啦。冇乜才幹啊嘛，係咪？係咪？唔緊要，無論你有幾多才幹都好，有金器又好，銀器又好，木器又好，瓦器有瓦器，即係嗰啲嘅最比較低賤嘅嘢 ，clay pot 嗰啲嘅嗰啲嘅咩沙煲啊，仲唔係瓷器喎？ Earth 就係嗰啲嘅沙煲咁解，係嗰啲比較粗糙嘅一啲嘅，即係嗰啲嘅泥做嘅嗰啲嘅器具。咁咧，無論你有金器梗係最犀利啦嚇，銀器都唔簡單係咪？木器都可以做咧上乘嘅木製嘅家私嚇。瓦器咧最多我嚟咧做咩咧？係做下痰罐啦嚇，自攞啦咁樣。我中意做煮飯，我中意做呢個煲仔飯嘅，即係揾個靚嘅煲都難嘅，煲多2煲都係裂㗎啦，係咪啊？你要箍煲先得㗎嚇，所以點解啲人咧拍拖散咗之後要箍煲啊？如果唔係就不能煮飯嘅，煮唔成飯嘅。咁有木器有瓦器，佢咧有作貴重嘅，有作卑賤嘅。呢度所講嘅貴重卑賤，唔係因為佢嘅金器一定係貴重嘅，唔一定㗎。唔一定嘅，又唔一定咧係咧木器瓦器係卑賤嘅，亦都唔一定嘅。所以咧，被神使用嘅人，無論乜嘢才幹都好，如果你願意俾神使用，你就能夠做貴重嘅器皿，係主人定嘅，唔係嗰個器具定嘅。有好多時我哋話：我邊有能力啊？我邊有才幹啊？我又唔識字啊？有呢樣嗰樣啊？又冇時間啊？係唔得噶啦！係你話你自己唔得嘅啫，唔係神話你唔得。你唔俾神用，一定唔得。你就算有幾大嘅才智都好啦，一定唔得。世界有才智人多到不得了，多到不得了。係咪個個都為神做大事咧？唔係。喺世界上面好多被神所使用嘅，甚至留喺教會歷史裏面，留在青史當中嘅人，係咪個個都好犀利咧？又唔係。又唔係，最低限度12個門徒或者11個門徒，唔計猶大嚇，都唔係有咩大才智嘅人。大才智嘅人輪唔到佢哋，但係有大才智人仲未嚟，就保羅。如果保羅唔俾神用，都冇用，都冇用。唔係你嘅問題，唔係你嘅呢個嘅能力嘅問題，知識嘅問題，係你願唔願意俾神用嘅啫。你又唔好以為我係金器，我係咧呢個咧劉伯溫，我係咧孔明，我調過嚟賣，你調過嚟神就唔買噶啦。你以為神一定要買你啊？神冇你唔得啊？係咪？千祈喺服侍裏面咧唔好調過嚟賣嚇。你冇話我咁勁啊，我係乜乜乜乜咁樣嚇，咁啊就翹埋隻手惡高個頭嚇，人哋嗌你做服侍啦。眼尾都唔睄佢。我喺北美有間教會，嗰陣時仲係做緊神學生，有個做生意嘅人，都唔係做咩大生意，算唔得咩大生意。不過咧有幾個嘅即係 apartment complex， 有幾個就收下租咁解嘅啫。哇，幾豪啊！翹埋一手喺教會度，嗌佢幫手做嘅，望都唔望下你，有錢佬嚟㗎嘛，係咪啊？我後嚟我咧又有一個嘅人嚟到我教會，後嚟我自己有教會嚇。咁啊喺香港咧，其實都即係即係點樣啊？即係風光過一時嘅，不過破咗產，即係逃避走咗嚟美國嚇。乜破咗產啊？有乜咁厲害咧？係咪啊？又係後嚟信咗耶穌啊！我帶佢信耶穌。
咁啊禮拜五我哋有團契咧，咁啊我通常會煮大鑊飯俾大家食啊，咁樣嗱咧開台啊，咁啊佢哋做緊英語班啊，呢樣班嗰樣班啊，咁佢又中意同我傾偈喎，咁啊翹埋手行埋去喎，我去邊度跟我去邊度同佢傾偈喎，睇住我忙喎，手指尾都唔喐下喎。點解啊？佢大老闆嚟噶嘛，係咪啊？我係牧師仔，係咪啊？雖然我帶佢信耶穌啫，係咪？咁啊，我有時話，弟兄啊，你幫我抬張台啦。啊，佢又聽嘅，佢走去抬台擺喺度，又唔做咯喎，又翹埋手跟住我行咯喎。喂，將啲台擺好晒佢啦。我叫佢一個就做一個咁樣。金器銀器了不起，我哋唔好做呢種咁樣嘅金器銀器。你即使係金器，你即使係銀器，都唔好了不起，唔好吊高嚟賣，唔好好似呢個嘅諸葛亮咁樣嚇，要咧要牧師傳道人執事三顧草廬係咪啊？王執事咧敲下門你又唔理佢，再敲下門你又唔理佢，三顧啊嘛係咪？再敲下門邊個啊？瞓緊晏覺啊，又唔理佢要四顧草廬先得，千祈唔好咁。千祈唔好咁，又唔好以為自己冇嘢喎，木器瓦器一定唔得喎。佢話咩咧？21節，佢話人若自潔，脫離卑賤嘅事，就必作貴重嘅器皿。唔係你嘅才幹，係你願唔願意分別出嚟歸神為聖，歸神所用，歸神所有。呢個嘅自潔，呢個嘅潔淨係要脫離卑賤嘅事。當你咧脫離卑賤嘅事，或者話咧，如果翻返去嗰個脈絡，如果係同一個嘅脈絡咁樣落嚟嘅話咧，離開嗰啲咧無謂嘅爭辯，或者話咧係喺呢個嘅生活裏面咧，離開呢個世俗嘅生活，離開呢啲咁樣嘅冇營養嘅嘢。係有人話咧，你講嘢有營養啲嚇，即係唔好離開啲冇營養嘅嘢嚇，講啲有實質嘅嘢啊。咁咧你咧就可以咧被神所用啦。你將我哋自己分別出嚟，從呢個世界分別出嚟，脫離呢啲咁樣嘅事情，專一嘅嚟到去服侍主，神就一定會使用你，就成為貴重嘅器皿。即使你係瓦器，即使你係木器，都可以成為貴重嘅器皿，合乎主用成為聖潔。前面講自潔，而家成為聖潔。聖潔呢個字就係分別為聖嗰個字出嚟嘅，從嗰個字出嚟嘅，就被神所使用，就預備被神所預備，隨時有需要嘅時候，你就可以派上用場。當然喺後邊嘅繼續，保羅提醒呢個少年提摩太嘅時候，佢話咧要逃避少年人嘅私欲。嗱，逃避少年人嘅私欲，少年嘅私欲可以好多嘅，凡係血氣方剛所會引起嘅各種咁嘅問題咧，都可能包括喺裏面。但係咧喺少年人嘅嗰個當中咧，特別咧就係心高氣傲、浮躁，好中意咧爭辯。年輕人好中意爭辯嘅，或者話咧即係好多嘅慾望。係浮沉喺呢個嘅慾海裏面，喺呢個社會太多嘅引誘，太多嘅即係好嘢，又要食得好，又要着得好，又要咧呢樣嗰樣，哇！有好多嘅慾望，好多嘢都想嘗試，於是咧就將自己嘅生命、將自己嘅時間就追逐喺呢嘅事情上面，係咪咧？我哋發覺係咪喺好多嘅人嘅生活裏面？花好多嘅時間追逐喺呢啲嘢上邊，我唔知感謝神啦，唔感謝神啊！冇乜人中意同我講呢啲嘢嘅。講車我又唔識車我都唔識講噶，我都唔知今年出咩款啊，係咪？我又唔知道咧邊個牌子同邊個牌子喎，我都搞唔清啊！我揸咗咁多年車，我淨係識得咧。人哋話買康達咧，唔買康達咯。康達有咩好啊？今年出咩款我又唔知，能夠行咪得咯，行就得噶啦，能夠行就得噶啦。唔識着衫我又好薯啦，你知道好薯啦，係咪？
都唔合潮流，我又唔好明啊。我有一次我帶我仔去買衫啊，我話阿仔呢件衫唔好買啦，爛咗。阿爸你唔識啊，件件都爛嘅，潮流嚟㗎。哇，潮流用錢買爛衫，我唔好明啊，唔好明，唔識潮流啊。有一年我女嚟到香港問我同我女翻嚟香港啊，咁啊帶我去金鐘嗰啲乜廊去行，話如數家珍咁樣呢啲名牌啊、歷史啊、邊個啊咁啊講，我真係好似傻瓜一樣跟住去行，行嗰啲咁嘅店，我真係蒙查查乜都唔識啊，好蠢㗎我。嗱，另一方面咧，我可以話都感謝神啊，我都算係幾清心下，冇咁多精神去管呢啲嘢，係嘛？食乜又唔識，着乜又唔識，咁啊簡簡單啊，都係自己煮好過出邊食啊。我唔知道少年人嘅私欲喺我哋自己嘅生活裏面可以代表啲乜嘢，無論係乜嘢都好啦，無論乜嘢都好啦。保羅喺度提醒提摩太，你要逃避少年人嘅私欲。點解啊？追求清心禱告，單純你嘅心，唔好心如野馬，到處亂跑亂撞。人嘅生命好有限，時間好短，花咗嘅時間就攞唔返。乜嘢先係最重要嘅？依然嚟到嗰句嘅說話，乜嘢先係最重要嘅？神喺你嘅心裏面佔乜嘢嘅地位？神嘅使命、神嘅國度喺你嘅心裏面佔乜嘢地位？呢個係好關鍵嘅。同那清心禱告主嘅人，追求公義、信德、仁愛、和平。呢個係保羅提醒提摩太。喺教會裏面論唔論人才？論，可以論。一個有才幹嘅人俾神所使用，佢會發揮得淋漓盡致。保羅好感謝神呢個嘅即係說服咗保羅，或者震撼咗保羅喺大馬色嗰度，將佢嘅才幹扭轉過嚟，俾基督所用。保羅有一個好深刻嘅體會，如果佢唔係將佢嘅才幹俾基督所用，佢嘅才幹係糞土嚟嘅。佢以前嘅才幹後嚟都會繼續用，不過用在基督上面，用在教會上面。如果唔係用喺教會上面，佢以前嗰啲嘅下埋糞土嚟嘅。弟兄姊妹，你相唔相信？你接唔接受呢個咁樣嘅認定？讓我哋無論你金器又好，銀器又好，如果你係金器，感謝主，你成為金器，俾主所用，使你嘅光芒更勝過以前。如果你係銀器，俾主所用，使你嘅生命更加嘅美麗。如果你認為你係木器，都唔緊要，木器都可以成為貴重嘅器皿，俾主所用，讓主轉化你成為一個藝術品，成為一個無價之寶。如果你話我不過係瓦器，燒兩下就抌爛佢都冇所謂噶啦，你都俾主用，你燒出煲聞名全世界嘅煲仔飯。你知唔知用煲仔飯要用瓦器煲噶？唔係咧，煮唔香嘅。你煮過係咪啊？用瓦器要燒炭嘅，最好從柴燒到炭，仲要燒靚嘅柴、靚嘅木，嗰啲嘅柴、嗰啲木啊、嗰啲木香啊，滲入嗰啲炭嗰度調和嗰啲嘅飯味加上嗰啲嘅配料，哇！今晚要煮一鋪先得，俾神用。讓神使用，成為無價之寶。我哋低頭禱告，天父幫助我哋，無論我哋係金器，無論我哋係銀器，或者木器，或者瓦器，我哋知道，當我哋擺喺主你嘅恩手上面嘅時候，我哋都成為貴重嘅器皿，合乎你所用，正正能夠為神你做我哋可以做到嘅工作，成就咗你嘅旨意，亦都完成我哋嘅生命。主啊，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信心，
俾我哋有呢種嘅堅持，有呢種嘅忍耐，有呢種嘅毅力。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獻上合乎主用，我哋唱一首詩歌《更像我恩主》。更像我恩主，永遠像我主，更有主溫柔，更謙和忠誠，更熱心工作，更多勇敢忠誠，更樂意奉獻而成恩主使命。懇求恩主，使我心都歸你；懇求恩主，使我完全屬你；懇求恩主，使我罪惡原有，潔淨保守我，是永屬你所有。更像我恩主，我每日祈求，更多有力量陪我十架走，更盡心盡力是主作中功能，更充滿靈力去尋找失喪人。懇求恩主，使我心都歸你。將我恩主更為主而活，更充滿主愛，表現主榮美，更願捨自己，將我住在世間，更將我恩主直到見主榮面。懇求恩主，使我心都歸你。屬你，懇求恩主，赦我罪惡原有，潔淨保守我，是永屬你所有。跟住係家事分享嘅時間。喺家事分享之先咧，首先係我要歡迎咗新朋友先。咁咧今日好開心啊！有幾位新朋友喺我哋當中。第一位咧就係想歡迎張女士，張鳳姑女士。呢位咧係浩偉媽咪嘅姑姐嚟㗎，係醫生嚟㗎。其實佢以前咧喺香港做醫生嘅，歡迎你啊！咁咧我哋之前咧幾個禮拜前啦，同牧師去探訪張醫生啦。咁張醫生咧決咗志信主㗎，感謝主嚇。咁跟住第二位，另外咧佢有兩位工人姐姐啊，好好啊，好有愛心咧，都喺我哋中間嚇，即係照顧住張醫生嘅需要啦咁樣。跟住咧第二位咧想歡迎嘅咧係李太嘅朋友吳太啊，吳太今日自己翻嚟我哋當中喎，歡迎吳太。吳太亦都係預備咧係參加，而家係參加緊浸禮班嘅，咁預備受浸啦，將會。係啦，就繼續安排。咁跟住佢係李太嘅朋友嚟嘅。另外第三位咧就係頭先我哋見到佩斯個媽咪翻咗嚟喎，佩斯媽咪黃華妹女士係嘛？喺中間，佩斯媽咪係，歡迎你，歡迎你。仲有邊位弟兄姊妹我哋漏咗未歡迎你，或者要歡迎啊？好，大家都係熟悉㗎啦。咁請大家繼續翻嚟啦，或者都歡迎線上嘅弟兄姊妹繼續翻嚟崇拜啦，或者咧都歡迎你哋大家每一位咧，每次咧都帶新朋友嚟都可以嘅喎嚇。教會嘅大門咧係大開，為大家
願意咧，我哋都讓更多嘅人咧能夠認識主啊。咁跟住落嚟咧，想先請嚟主日學部咧有一啲嘅分享先。Simon 啊，你好啊！今日咧，我哋咧一齊嚟到介紹一下聖經學習同埋侍奉訓練嘅系統喎。喺呢度咧，想問下你問題，究竟你知唔知道聖經有幾多卷書咧？嗱，如果我哋睇到呢個好似呢一個化學元素表嘅圖咧，咁我哋就會發覺咧，咁舊約咧就有39卷嘅，咁新約咧就有27卷嘅。咁我記得以前我喺教會嘅導師咧都同我講過咧，咁就話用乘數表3927，咁就好易記到噶啦。咁聖經就有66卷。哇！你啲數學真係好犀利喎。嗯。咁咧，我咧而家喺呢度咧都好想咧介紹一下，其實我哋分3部分嘅。咁我想先介紹一下我哋同浸呢一個信徒學習系統關於聖經學習嘅嗰部分噶噃。好啊。咁咧嗱，頭先咧你嗰個好似化學元素嘅嗰個表咧，我記得我中學時代讀化學都有見過嘅。咁我咧都裏邊咧分咗好多顏色嘅喎。咁其實我哋都將佢咧分類，我哋會有8個基礎班。咁其中將舊約咧，我係分咗做5大類。咁我哋啱啱而家上緊嘅咧就係五經概論啦、創出利民申啦。咁跟住咧，我哋其實第3季咧，我哋會講歷史書嘅。咁呢度好多個字，我哋就唔數啲每一個書卷嘅名啦。咁喺出年咧，我哋都會有3個基礎班喎，有先知書1、先知書2同埋詩歌智慧文學嘅。咁咧，其實新約我哋都分咗做3部分嘅。咁咧喺夏季咧，即係第2季啦，而家已經接受報名嘅，有4福音同埋基督生平啦。咁而跟住喺年底咧，我哋會有保羅書信，而喺出年咧，我哋亦都會介紹埋其他嘅書信嘅。咁頭先都講過，我哋總共有8個嘅基礎班啦。其實假如我哋要讀晒66卷書，最低限度有一啲概念嘅話咧，你用2年嘅時間喺度每一季都報我哋嘅基礎班嘅話咧，其實你就已經練成咗呢個武功㗎啦。66卷書你都可以睇勻，係啦。咁啊融會貫通就要再到下一個步驟咯。咁啊靠你再介紹啦。好啊，咁我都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進修班咧。咁進修班咧就係嘅內容咧就係以書卷研讀嘅角度咧，咁喺書卷嘅主題結構同埋寫作方式嗰啲形式等等咧，就幫助我哋掌握點樣喺一卷一卷聖經嗰度咁樣嚟讀嘅，咁可以深入了解嗰個書卷嘅內容。咁我哋嚟緊呢2年咧，2023年同2024年咧，我哋每一年都有4季嘅。咁我哋2023年第一季而家我哋上緊嘅咧就係希伯來書，咁將會我哋報名第2季嘅咧就係民數記，咁第3、第4季咧就係馬可福音同埋約書亞記。咁2024年我哋初步我哋嘅課程內容咧就係包括以下嘅，就係提摩太前後書、以西結書同埋呢一個哈該書、撒加利亞書、彼得前後書嘅。咁有啲進深班之後咧，我哋除咗聖經學習之外咧，我哋仲有 B 類型嘅，就係我哋有侍奉裝備。咁侍奉裝備咧，其實係為教會之中要承擔侍奉崗位啦，以及有志參與侍奉嘅人咧，提供理念、知識同埋技巧上面嘅訓練嘅。咁等侍奉嘅時候咧，可以有所預備啦，亦都令到手中嘅侍奉咧，可以能夠滿有果效嘅。咁而家第一季我哋學緊嘅咧就係司牧師嘅釋經學啦。咁而第2季咧，我哋今次係加碼㗎，有2班㗎，有浸信會歷史與信仰啦，同埋刻意嘅門徒訓練。而第3季咧嚟緊會有基督教教育嘅理念同埋實踐。第4季會有教學法或者係聖經背景同埋文化。你真係好詳細。咁但係我亦都會講下咧，我哋第 C 部分咧就係包括呢一個周六同埋常青班嘅。咁呢一個周六班咧就包括呢一個第一季咧，我哋已經上緊嘅咧就係創世記12至50章，呢個係常青班嘅。咁第2季常青班我哋將會報嘅咧就係撒母耳記上下。
咁呢個週六班咧，而家讀緊嘅咧就係基督徒信乜？嚟緊第二季我哋會報嘅咧就係五經概論。咁我喺呢度咧，我哋今次上嚟都要呼籲一下，叫大家報名呢個第二季主日學啦。咁我哋講一講而家接受咗報名嘅班別。咁雖然咧呢度咧係成日基礎班啦，咁阿趙 Sir 咧特登咧介紹咧，佢就話其實都唔係好基礎㗎，即係都要有啲基本對四福音嘅認識咧。咁佢咧就會融會貫通咁樣去講一講基督嘅生平，會分3個階段去介紹基督嘅一生嘅。咁所以咧雖然寫住基礎班，不過我哋呢度都好多個都可能都唔係基礎㗎啦。咁所以咧呢一班即係要講一講嘅，趙 Sir 都特登提一提我。咁另外進深班咧會係民數記啦，咁而侍奉裝備頭先提過會有2班，有浸信會歷史同信仰，同埋刻意的門徒訓練。刻意的門徒訓練咧，我哋係只係收12個名額嘅啫。咁咧而週六咧，我哋聖經學堂咧會有五經概論。咁 Simon 我知道咧你好貼近個市嘅喎，就係知道報名情況啦。講下。咁我哋第一季咧，其實係第二季咧，我哋其實係上個禮拜咧就開始已經報名㗎啦。咁大家睇到呢個圖表咧，其實有啲班咧已經都報咗好多㗎咯喎。咁我亦都想講咧，其實每一班主日學嘅導師咧，其實佢哋都好盡心盡意咧，咁為我哋搜羅好多嘅材料啊，個內容係好充實嘅。咁同時上堂嗰陣時咧，亦都好多同學咧，佢都提出好多問題，或者佢都分享好多即係聖經嘅知識內容。咁我覺得我上主日學咧，真係喺裏邊咧，真係學到好多嘅知識嘅。咁呢一個咧，我相信大家咧都唔好嘥咗嗰啲導師，佢哋咁盡心盡意咁樣，即係為我哋搜羅咁多材料去教我哋啦。咁希望咧，即係喺網上嘅弟兄姊妹啦，咁喺實體而家嘅我哋嘅弟兄姊妹咧，希望大家都唔好猶豫啦，盡快去報名。有咩報名方法啊？咁報名實體同埋虛擬。實體嘅咧，我哋將會喺即係崇拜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喺接待處嗰度咧，就大家可以填名落去咁樣報嘅。咁如果喺網上嘅咧，亦都我哋喺我哋統一平台嗰度，我哋亦都出咗個報名表格咧，就喺網上嗰度報嘅。咁大家真係唔好猶豫啦，盡快報。希望4月2號我哋見到大家一齊上呢個主日學。好啊，唔該晒大家，我哋將呢個時間交翻俾嘉士分享。多謝大家。Thank you。唔該晒阿 Cindy 同埋 Simon 嚇，咁請大家咧完咗崇拜後，就去出邊迎賓桌嗰度報名㗎啦。咁跟住繼續家事分享。咁咧第一項咧就係週三晚嘅祈禱會咧，嚟緊咧就係邀請到咧李澤能理事分享啦，分享常青牧區嘅情況啦。咁由我主領啦。咁另外都要一提嘅就係，其實逢星期五嘅早上11點至12點咧，就有常青牧區嘅查經祈禱會嘅，都歡迎大家喺線上參與嘅。咁嚟緊週四晚咧，就又係理事會嘅時間啦。咁請各位理事咧都預留時間出席參加，8點鐘教會輔堂。另外第三項咧就係使命空間，咁請大家咧打開秩序表嘅第7頁啦。咁咧第7頁嗰度咧就有一個格仔啦嚇，咁就去宣傳呢個使命空間嘅工作坊嘅，咁就會喺3月19號啦，同埋4月2號嘅主日下晝2點至4點舉行嘅，咁好歡迎大家參加。咁其實呢一個課程咧應該係即係讓我哋可以一同啦，更深去探討咧點樣去使用教會嘅空間啦。咁歡迎教會嘅領袖啊、導師啊、弟兄姊妹組長，總之有心參與嘅弟兄姊妹都歡迎你出席參加。咁想查詢更多嘅可以同牧師或者 Ricky 聯絡啊。咁跟住到第4項，頭先主日學介紹咗啦。第5項就係60週年嘅特刊徵稿咧，就將於3月31號截稿。咁咧就嚟緊教會60週年啦嚇，5月21號就我哋嘅堂慶大日子啦。咁當中一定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啦，頭先牧師都提過。咁其中一樣咧就係有一本特刊啦。咁呢本特刊就係而家就歡迎弟兄姊妹投稿嘅。咁如果你有感動想投稿啦或者有啲咩想分享咧，都歡迎你咧投稿咧交俾send 翻嚟教會嗰個 email 啦，或者係咧親自交俾阿喵姐啦、黃執啦或者新傳道都可以。咁詳情咧請參閱第8頁。咁另外第6項咧有關奉獻嗰個收據咧就上次都提過噶啦，就係如果大家想要上一個財政年度嗰個收據咧，就請你喺即係今年嘅3月31號嚟緊3月30號前
即係交晒你係上嗰個財政年度嘅奉獻嘅金額啦。咁然後我哋就一次過咧就發放呢一張嘅全年嘅收據俾大家嘅。咁詳情亦都刊載喺第8頁下邊個格仔，請大家留意。另外第7項咧，亦都係要大家留意嘅。今日咧係最後一日截止去捐獻咧，for 呢個土耳其同埋敍利亞嘅賑災嘅捐獻嘅。咁請大家都如果有心經教會，然後將個捐款捐俾浸聯會捐獻咧，咁請喺今日崇拜嘅之後咧就要完成呢一個嘅捐獻手續啦。咁請你將奉獻咧擺入奉獻箱。咁其他嘅事項咧，請大家再繼續參閱週刊啦，亦都請大家繼續為教會嘅各項事工禱告。多謝大家。家時分享到呢一度，請起立。我哋同唱讚美一神。讚你一生萬福之源，天下生靈都當中現，天上萬軍一讚主名，同心讚美父子聖靈。我哋低頭禱告，但願我哋今日所讀嘅聖經、所唱過嘅詩歌，所有我哋所領受嘅信息，存喺我哋嘅心裏面。要求聖靈幫助我哋嚟到去努力去實踐，活出討你喜悅嘅生命。但願創造我哋嘅天父，救贖我哋嘅耶穌基督，賜我哋悟性，能夠明白真理，亦都帶領我哋進入真理當中，實踐真理嘅聖靈，常與我哋眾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唱我哋嘅綜藝詩歌《動燃生命》，靜靜默然回首，昨天喜與愁，曾遇狂風激流，挫敗時候，念記是誰留守，成亮無因由，燃亮漆黑變白。壯闊海，高山低谷那巨草，繼續成長，求神安堅定膽壯，聽海歌從天降，在我心熱到熾熱盼望，沿路有你護航，向標杆奔往，歌聲共鳴回響，要把光發揚，蒙召奏出音符，獻在壇上，奉你旨意同心，抬頭共高唱，朝着主恩路向，主恩壯闊浩瀚，高山低谷那巨作成長，憑信愛樂堅定膽壯，聽海歌從天降，在我心燃到熾熱盼望，
沿路有你呼喊，向標杆奔往，榮耀國度，榮耀聖潔國度，我一心向往。大家請坐，我哋默禱之後咧，可以互相交通。